好似東張西望嗰個可伯同埋陳伯咁，拎副身家去俾晒第二個女人喎，所以佢就索性攞佢啲錢去買樓啦，咁就可以保住嗰筆錢啦。我都係為我阿爸好啫。我個奶奶啊，佢啊成日啦唔認得啲路喎。我老公佢俾咗個盒我，佢話嗱，今次你一定唔可以心軟噶。我話吓，唔好啦，得唔得噶？咁佢同我講，我哋啊都係為咗阿媽好啫。呢個箍係人工智能 AI 看護嚟嘅，可以定時定候提我阿爸食藥嘅。阿爸成日掛住出街玩，又唔知自己有高血壓喎。我成日擔心佢唔記得食藥噶嘛，咁揾咗呢個箍提佢咯。咁呢，有一天都光晒啦，但係阿爸就偏偏唔聽話，叫佢戴呢個箍，好似孫悟空戴金剛箍咁啊！阿爸，我唔係想做唐僧啊，我都係為你好咋。愛自己，你有4；愛自己，你有4。